Welcome to 學街道，都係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哇，見到一個咁靚嘅紅葉景色，就知道北海道已經嚟到呢一個深秋嘅季節啦。咁北海道嘅秋天必做嘅活動就係去賞紅葉啦。咁我哋咧往年咧都有介紹過一啲唔同嘅紅葉景點喎。咁今年咧，我哋就諗住同大家嚟一個小旅行，準備去一個非常之隱世嘅紅葉景點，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嗰個地方。咁究竟嗰個地方係邊度？大家唔好想知咧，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出發去睇下嗰個紅葉嘅隱世景點係點嘅樣先。出發啦！記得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啊！撳埋欄鐘仔就萬無一失啦！仲要記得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喎，會有好多日常同埋另類資訊擺上面㗎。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學街道 .com.hk 瀏覽詳情啦。今日咧嘅湯圓巴咧就同平時有少少唔同噃。平時咧就揸開自動波嘅湯圓巴咧，今日咧就轉咗部棍波車。咁呢部棍波車咧就租翻嚟嘅。咁因為咧雖然話係一個短途嘅小旅程啦，但係因為啦直路啦同埋高速公路多，咁啊試下咧就揸部棍波車等成個旅途咧有少少唔同嘅感受啊！好，咁究竟今日湯圓巴揸緊咩車咧？轉頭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呢一架棍波嘅小跑車 Toyota 嘅呢個 GR Yaris 咧，其實係由我一位北海道嘅香港朋友租俾我㗎。咁佢哋咧就係開呢個分卡嘅租車公司嘅。咁佢哋同其他嘅租車公司係有少少唔同嘅喎。佢哋唔係租普通嘅 SUV 啊，或者係普通嘅房車，而係租一啲咧比較小眾啲嘅，例如啲 Suzuki Jimny 啦，或者係 Subaru 嘅跑車啦，或者好似呢一啲 Toyota 嘅小型跑車。咁咧，如果大家係嚟到北海道想試下揸下棍波車或者揸下跑車嘅感覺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可以上翻佢哋嘅網站嗰度一個 Hayaku Rental Car。咁睇下會唔會有啲適合嘅車款啱大家啦。好，咁我哋咧已經嚟到我哋今日嘅第一個目的地咯，就係我而家身後嘅呢一個鹿追町嘅道之澤瓜莫。咁呢一度咧，去我哋嘅第二個目的地之前咧，其中一個中途嘅休息站嚟嘅。咁即刻睇下裏邊有啲咩睇，有啲咩玩先。原來呢一個道之澤仲有得騎馬嘅喎，咁630 yen 就可以體驗一次騎馬，之後咧兜一個圈，大概3至4分鐘嘅，正啊！終於就嚟到我哋今日主打嘅目的地，就係呢個福原山莊啦。咁呢個福原山莊咧最出名咧就係佢秋季咧可以睇到啲非常之漂亮嘅紅葉啊！咁而且佢仲要係超級期間限定，每年只會開放3個禮拜，係俾大家去進入裏邊參觀
裏邊嘅庭園同埋紅葉嘅啫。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入去睇睇裏邊嘅環境究竟係點嘅樣先。頭先同大家睇完呢個福元山莊之後咧，喺福元山莊揸車過嚟大概15分鐘嘅路程咧，就嚟到身後嘅鹽別湖啊！咁鹽別湖有啲咩咁特別嘅地方咧？其實佢就係一套非常之出名嘅戲啊，動畫宮崎駿嘅《千與千尋之神隱》嘅其中一個取景地啊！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我哋即刻落去睇下先。咁喺鹽別湖翻去十勝清水嗰邊咧，中間咧就必定會經過我而家呢一個線之園嘅展望台啊。咁咧可以一睹十勝清水成個市中心嘅風景。而家即刻同大家睇下先。同大家睇完靚景，咁啊，梗係時候要食翻個 lunch 啦。咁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綠錐丁嘅 Country Papa。咁聽聞咧，佢哋呢度嘅料理咧，全部都係用翻綠錐丁自己原地產嘅材料所整嘅。咁究竟味道同價錢又如何咧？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入去試試佢先。哇！同大家食完啦，哇！呢一個
六追丁嘅牛肉啦，同埋佢哋個豬肉咧都非常之好食喎，即係比我想象中做得更加出色啊！抵食，好食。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呢一個北海道嘅六追丁，咁啊睇咗紅葉啊，食咗個靚嘅 lunch 啦。咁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咧？雖然札幌市過嚟呢一個六追啦，其實係幾遠下嘅，即係揸車都要揸大概2個幾至3個鐘頭。但係咧，我覺得咧，如果係北海道嘅秋天嘅話，都非常之值得大家係揸2-3個鐘頭車過嚟追一追呢一度嘅靚紅葉，同埋最緊要佢係因為好少遊客，所以咧影相同埋賞紅葉都係非常之舒服啊！咁咧，我個人都真係幾推薦呢一個隱世景點㗎。下一集我哋呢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大家有需要喺新千歲機場揾接送，或者定製任何北海道嘅包車行程，或者點對點接送嘅話，都非常之歡迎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hokkaido.com.hk 瀏覽詳情同埋聯絡返我哋啊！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唔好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最後，仲要特別鳴謝翻 Hayaku Rental Car 借咗架靚車俾我哋揸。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都可以上翻佢哋嘅網站睇下有冇車款啱大家啦。多謝大家收睇，下一集再見，拜拜。